第5波疫情至今9143人死亡。急症室臨時擺放遺體區近日亦都爆滿，有醫院一度喺室外位置擺放遺體等候傳送殮房。全量只係餘下大約300個。近60%受訪者唔中意香港現時生活，超過20%人想移民。有嚟港嘅人話，近期社會變化令到人對本港失去信心。2022年，香港人經歷漫長嘅告別。哇！好多人即係有計劃緊走啦，咁即係我哋好理解佢哋嘅心情。咁但大家即係願意俾我哋去叫做同佢去走，即係呢段路啦，去幫手。其實我哋都覺得算係一個呢個大時代下嘅一個小小使命咯。喺有限嘅資源啦，疫症好多不確定啦，都多一啲嘅安慰。我只係留多咗少少時間啫，已經做到一啲唔係好容易，即係其他人做到嘅嘢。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動力，係仲可以留低去做。我就唔係好想形容香港已死啊呢啲咁嘅講法，因為咁樣講就我覺得對仲喺度生活緊嘅人係唔公平嘅。縱使每日面對別離，但佢哋選擇繼續留低。哇！屌，雙都25K、30K。林俊係前區議員，舊年因為拒絕宣誓，決定辭職。辭職之後，佢希望可以聯繫返一班同路人，最終開咗間搬屋公司，由區佬轉行做搬運。俾啲真咋？雖然好似搬屋公司同林俊好似又唔係好扯得埋喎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反而係咁樣先顯示到我哋香港人嗰種頑強嘅生命力咯。係啊，我哋見到機會，我哋見到一個可能性，我哋就會向前行，向走落去咯。冇問題啊！如果你揾到七海咧，你可以到時首先你就同佢夾咗時間啦、日期啦。咁佢有2個時段嘅，一個就朝早。開業遇上移民潮，林俊話呢大半年每個月平均做5至60個移民客。即係成日用呢個加油 emoji， 對所有即將走嘅人咧，我都會同佢講聲加油。佢哋都會即係佢哋係啊，即係好似大家嗰種即係 bro 嗰種感覺啊。即係我同佢講加油啦，叫佢加油，跟住佢就覆我，其實真係會覺得內疚，係即係每次都係一對住好多移民客就係喺呢個溫度咯，即係大家都揾我哋都係帶住份內疚嗰種離開咯。係理論上叫完咗㗎啦，我工作。你問完我，咁我 refer 完，其實我哋做生意咁做完㗎啦，冇乜我要再搞。但有時係對啲客咪傾下偈，因為大家 send 個 emoji 都知係同路人嚟㗎啦，咁啊傾兩句吹下水，跟住就係咯，我覺得就係又好似回翻去做區議員咁，同街坊傾偈咯。即係由細到大，移民呢樣嘢本身其實喺我眼中係一個好 negative 嘅字眼嚟嘅。有啲朋友都會覺得啊，我賺夠錢我就走㗎啦，我想移民，我想點。我嗰陣都成日每次我都會好嬲喎，即係尤其是以前細個好嬲，我覺得即係點解大家會想走嘅？即係你呢個地方養到你咁大，俾咗咁多嘢你可能覺得呢個地方唔好，有啲咩唔好，你咪改咯，幫手咯，你咪回饋翻呢個社會咯。咁我覺得係應該要咁做啊。咁呢個就我哋根啊嘛，所以我哋先叫做自己叫香港人。咁多事情發生，咁見到咁多嘢，個心態個想法就有少少轉變咗啦。即係開始明白到大家其實都係好逼不得已嘅。即係所以我又成日都話，而家唔係移民啊，唔好咁自責，唔係移民啊，你其實都係大家其實走緊難嘅，係啊，即係每個人走其實都係好困難嘅，即係唔係話好風光過到去啊，睇住你班香港人啊，係咪抵死啦，係咪？其實佢哋都好困難嘅，咁。問題係就係大家其實都係一個苦難當中，其實做咩要去互相指責咧？呢2個月啦，每一日都好似經常
會做移民客咁，即係一個月我諗都真係20-30日都走唔甩咁嘅生活。好似今日仲誇張，今日係同一日有3張出海嘅客人，做到好似返屋企咁啊！呢度真係佢哋。我哋嚟緊會去英國啦，移民去英國啦，移居啦，咁就今日 pack 咗30箱左右啦。好唔捨得，覺得好難過咯。我哋要離開香港。其實唔捨得香港嘅，一路喺香港生活咗都30年啦。咁但係嚟到呢一刻，見到自己屋企全部嘢基本上擺晒入去咯。翻到屋企其實都係乜都冇，喺入邊係得翻啲基本生活物資咁，好想快啲離開香港，喺嗰邊重新開始咯。我覺得香港人好似遊牧民族咁嘅，無論係邊度，一班香港人圍埋一齊，佢哋所做嘅嘢，佢哋嘅意志喺度呢，已經係香港係有存在嘅。並非一定要生活喺任何一個地方，有香港人存在嘅地方，咁我就已經有家嘅感覺㗎啦，有香港嘅感覺㗎啦。一睇睇全部嘢入晒去啦，入得晒。OK 㗎。你見到每一版貨就係一個家庭佢重要嘅物品，可能裏邊都包括咗呢幾年發生嘅事情嘅佢哋回憶啦。將呢啲所有嘢都要搬去第二個國家咯，即係好似呢度係包含住好多故事。我哋成日都話呢個唔係純粹談生意點樣，而係好似我哋歡送佢哋離開咁樣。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少少欣慰嘅地方，即係起碼我哋仲有個身份。可以好似做到一件有意義嘅事情，即係起碼令到佢安心，可以信得過我哋幫佢處理啲家當啊。喺可能好短嘅時間 WhatsApp 見面傾偈嘅時候，可能令到佢可能有少少釋懷啊。我覺得呢啲都係依刻我哋可以做到僅餘嘅事情咯。咁呢度有個獸醫，咁陣間就同武功師傅一齊就幫佢着翻準備嘅呢套獸醫啦。佢係咪就係準備咗一張自穿皮夠啦？係啊，係。因為佢都好簡單啫嘛，佢都係。今日其實就會同啲同事咧就會過去威爾斯醫院，就會幫一個家庭去做一個即係醫院院出嘅出殯服務。咁因為Tasu 從事殯儀業18年。第5波疫情造成超過9000人死亡。佢話入行以嚟未試過要喺咁短時間內處理大量遺體，曾經一度連棺木都唔夠，係一場災難。其實如果係疫症第5波啦，我諗最高峰係有多咗3倍嘅工作量，多2倍嘅時候已經我覺得好辛苦啦。咁但係到去到3倍嘅時候，其實都係非常之誇張嘅都係。我自己去到最後真係要撳掣俾先人嘅話，我覺得都做翻一個好簡單嘅一個靜默，都係一個對佢嚟講嘅一個尊重。疫症期間咧，
看似係你預期之中係有準備，但係點知可能去到當時，無論個可能係院舍嘅環境啊、醫院嘅環境啊，你以為有嘅嘢，突然間話冇就冇。咁可能對於嗰個屋企人嚟講，嗰個衝擊係就更加係好容易會有好多可能係埋怨啦，亦都有同時間有好多遺憾啦，亦都會有多嬲怒啦。家屬嘅情緒咧，其實係複雜嘅。我想要嘅嘢好多，連基本嘅嘢都未必做得好。咁亦都冇辦法去指責前線，因為前線都係好辛苦嘅。咁變咗有好多鬱結就屈咗喺心嗰度。我覺得最困難、最挑戰咧，就係當我哋去接一啲遺體要去做儀式火化嘅時候咧，冷藏遺體之前其實係明顯係有出現咗嚴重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嗰啲遺體已經到接嘅時候，佢已經變壞咗。佢唔單止變壞咗，而係根本係認唔到，係或者認到都唔忍心俾屋企人認，因為已經變黑晒、發晒毛或者出晒屍斑，甚至乎已經有晒臭味。咁你想象下，如果屋企人面對佢嘅親人離世嗰個係一個哀傷咧，都係一個傷咧。咁但係當佢要再面對第二次嘅屋企人個遺體嘅時候，係一個咁樣嘅變化底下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創傷，會係一個二次嘅傷害嘅創傷添。咁所以我諗對我嚟講，我最難就係我好多嘢都可以去嘗試補救去解，但係當我係接收一個已經變壞嘅一個遺體，即使我喺香港我係一個好少數嘅國際認可嘅遺體防腐師咧，我只可以係防腐嘅啫嚇，腐咗我係唔可以幫佢回復正常嘅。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好無奈底下係你會睇住個家人係要承受一個咁嘅傷害。而家邀請你用手摸一摸你帶嚟嘅衣物，佢帶俾你嘅感覺係暖嘅定係凍嘅呢？我邀請你拎起呢件衣服，用我哋嘅鼻哥帶俾你咩嘅氣味呢？貼近你嘅面龐，用我哋塊面去感受一下佢，就好似同你最心愛嗰一位碰一碰面，彼此嘅面龐再次貼在一起。我哋做起咗呢樣嘢咧，亦都好似話俾先人聽咧，我哋記得佢意，我哋都深信咧，佢都記得我哋嘅。咁我哋有翻呢個連結。其實第日你屋企再有其他衫或者其他嘢咧，你可以再自己試下手織針子咁做啦。唔使介意做得靚唔靚嘅，因為個過程就係你同佢連結緊啊嘛。個針線好似每一次去穿個扣連，就係好似再多一份連結咁。但係多一份連結又好似多一份放低嘅，因為佢幫你釋放咗個情緒。整理先人遺物可以幫助喪親者接受死亡、治癒哀痛。Pazu 觀察喺疫情期間，喪親者因為唔能夠同親人好好道別，會特別焦慮同遺憾。做呢一個嘅遺物轉化啦，喺以前我哋會覺得好似有啲忌諱喎，搞個遺物。但係到而家我哋慢慢發覺，原來咧經過疫症咧，人與人之間到你想接觸嘅時候，又唔係咁容易接觸得到咯。無論可能老人家住院舍，可能你都冇辦法探啦，或者佢喺醫院留院嘅時候，亦都唔會咁多親友可以上到去見到佢啦。
即係再惡劣啲嘅情況，可能係最後一面都唔可以見啦。到佢過咗身啦，如果可能嗰個先人係染疫者，可能連我哋所謂嘅瞻仰遺容都唔可以做嘅喎。遺物轉化係修補翻一部分喺疫症期間，我哋同先人有好多原本可以恆常有嘅接觸。呢一日，教會為喺新冠疫情離世嘅教友舉辦一場集體追悼會。我自己都有親戚係染上咗新冠嘅疫症，要離世嘅時間咧，通知親友去到醫院咧，都係一個恩恤嘅情況咧，可以喺嗰個病房個門口。如果門口有一個好細嘅窗，當然係都係密封，你知道係一個玻璃，你可以睇到入去。呢種嘅狀態去做離別係唔能夠睇得親友好清楚。喺個新冠疫症之下咧，係一種好似未完嘅道別。我諗嗰個哀痛都係相當之大。其實離別都係一個好出嘅主題嘅呢幾年，亦都有啲弟兄姊妹啦、朋友啦，因着香港嘅環境嘅變遷啦，佢哋嘅離開係好突然嘅，即係有啲已經去到加拿大嗰度，佢先同我講話，我已經 land 咗啦咁樣，咁即係嚟唔切去做任何嘅道別。亦都有啲好好嘅朋友冇諗住佢走，佢哋亦都會走啦。當然去到新冠嘅疫症更加係好犀利，因為即係成個城市瀰漫住好低沉嘅氣氛啊。咁所以呢個都係啲幾年嚟好多好出嘅一種離別啦，或者講唔切嚟到講一聲多謝啦，去愛佢哋啦，咁就可能係已經即係有一種離開咗嘅感覺啦。而家做個相框係因為咁如果去喪禮會有去幅相㗎嘛。咁今日生前告別禮就你見到真人嘅，咁所以一陣間真人就喺個框嗰度，佢要坐喺呢度，咁入嚟嘅人就會望到佢呢個嘅背影咧就。一場世紀疫症，香港人切身體會到生命無常。Pazu 呢日主持一場生前告別禮，透過一個模擬嘅體驗，學習從死看生，活好當下。好想同我家人講聲對唔住，因為我實在有陣時陪伴你哋嘅時間唔係真係咁多。我覺得新年告別禮就係俾大家見到原本關係係可以咁實在，你同佢所建立過嘅友情，建立過嘅一啲唔同嘅回憶，嗰啲嘢全部都係好實在。不過我哋唔知點樣拎出嚟。咁只係用一個儀式去帶領住大家一啲一啲咁去回味翻嘅時候，我覺得就算真係要分開都好，大家仍然會有力去再行。香港過去啱啱一個第5波疫症有9000幾位嘅染疫者過身，佢哋絕大部分嘅情況咧，就算先人入棺咧，我想講喺我做嘅個案好多都不能夠去俾屋企人去瞻仰遺容，去見最後一面。就算今次呢個係模擬都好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何姑娘亦都有好大嘅勇氣，親身去話俾大家聽。當我哋好好去認識死亡，去面對死亡，我哋原來可以好珍惜我哋今日有嘅生命。好重要嘅擁抱。原來瞓咗喺棺木裏邊，我知道咩嘢叫做隔絕。原來嗰刻你原來真係咧，你想同邊個講説話又唔得，你想見邊一個又唔得，你想再擁抱佢嘅又唔得。
裏邊只不過好似黑掹掹，你好孤單一個人。有話朋友啊、親人啊，就算係一般嘅離開啊、移民啊，可能一兩個 OK 嘅，咁但係當可能再多幾個嘅時候，嗰個累積，我覺得都係一種創傷嚟，令到關係原本係應該係咁重要嘅關係，好似變得好似係好輕嘅件事，唔係兒戲，係太輕嘅，輕到好似個人唔係好實在，好好道別，點樣好好離別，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要學嘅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呢度就係我哋以前個議辦咯，呢個框框都仲係我哋以前個框框嚟嘅，有啲信喎。呢啲係嗰陣我哋會收好多手足嘅信，咁俾佢哋幫手我哋收完，跟住就寄入去俾場內嘅手足咯。係啊，咁呢個就可能佢未必知道我哋冇做啦，或者係咯，可能因為有啲其他好多唔同嘅地方，佢仲講緊烏克蘭。都新嘅，4月13號寄過嚟嘅。我哋 last day 你可以入嚟參觀下。喂，喂，點解近排點解做得唔做區議員啊？冇得做啦！你唔做啫，你有料啊，你又唔做。我冇得揀啊嘛，我想做都想做㗎。係你自己搏風頭啫。冇得講嘅，你自己時勢容不下我們啊！唔係時勢，你咁後生就大把前途啦。好難言喻嘅嗰種感受係發生好多事情，咁冇得做啦，或者我辭職啦。咁其實好多街坊其實未必好知道其實實際發生緊咩事，咁自己又好似帶住咗一份愧疚或者可惜咯。Hello， 認唔認得我啊？仲認唔認得我啊？我叫咩名啊？哇！你個高咗咁多嘅而家？呢個妹妹啊，嗰陣喺呢度選舉啊，佢細個抱住。哦，你而家係姐姐啦？啊，係啊！呢個姐姐咧嗰陣喺度，哇！細個識嗌林俊嘅喎，係啊！嗰陣幾多個月啊？嗰陣時1歲。1歲啊！識嗌林俊好係啊，好神奇，我覺得成件事係一眨眼就已經咁大個。你幾多歲啊？而家4歲。4歲啦，好啦，拜拜啦。好，拜拜。拜拜，下次再見啦，好冇？好啦，拜拜。拜拜。有種哀傷係可能個傷口未好翻咯，一見翻大家講翻，就好似挖翻個傷口出嚟，然後嗰啲畫面又全部出翻晒嚟啊！行到呢度就諗起啊，我哋當時又喺度做過啲乜嘢，同街坊做過啲乜嘢，咁呢啲嘢一湧翻過嚟就係好辛苦咯。唔係話我覺得我哋以前做嘅嘢唔啱，但係就係個結局去到呢個位，其實係有種好可惜、好可悲嗰種感受。19年呢個傷疤其實大家係有好多唔同方法去面對，有啲人就選擇咗離開啦，因為嗰種無力感、嗰種恐懼；有啲人會選擇咗去逃避。Even 係留喺香港，佢都選擇我咩都唔睇啦，係啦，我咩都唔知。咁但係我就選擇咗另一個方式，就係去直視呢種傷痛咯。即係我哋冇去逃避過任何嘢，我哋仍然都同緊好多人嘅接觸。係坦白個痛㗎，即係仍然都好痛，即係 keep 住有人撩下你 ，keep 住搞下你。但係我諗就係呢種傷痛係一種提醒。因為而家好多人移民賣樓、清屋，咁我哋就見到有啲好新淨嘅電器喎、家電喎，咁我哋就收咗。
咁又睇下有冇啲有需要嘅家庭，咁我哋就會去拎俾佢哋咯。我諗呢部都係30 kg 嘅啫，可能呢部嘢叫輕㗎啦。因為咧，原來咧基層咧佢哋係一定要用上揭式多，唔夠位開呢度咧，咁所以佢要指定呢啲款。咁而呢啲款係難揾啲其實。兩個人搬應該搬到，一個人應該唔得喎，應該唔得。啊！呢個好輕嘅真係好輕。 6樓啊 ！OK。溫哥，謝你啊！溫哥。見到好多人有需要，咁而呢班人其實係好困難，未必有人可以幫到手喎。尤其是6樓唐樓要搬6層樓梯，個困難好大啊！即係咁，佢自己又搬唔到，咁變相我哋希望就可以行多一步咯。同一時間又好似啲家電，如果唔係都去堆填區啊。好記得啱啱開始同行搬屋，當時我哋開始已經同大家講話就係，我哋好希望可以做到啲嘢。咁終於去到而家差唔多半年啦。我哋開始咗第一個 project 就係呢個二手家電嘅轉贈計劃。我哋希望可以越做越多，咁樣去繼續有另一個身位去繼續幫人咯。我曾經覺得香港係咪好似中咗風咁樣嘅狀態咧？不過如果搶救挽救得切咧，其實都或許仲可以繼續好好生活，都係唔出奇嘅。但係我哋仲有冇人去繼續去，就係去挽救、去救呢個地方？如果仲有人救，咁或許就仲有得走下去。如果冇人想去救，咁可能你就唯有睇住佢等死。香港有冇生命力唔係靠個地方嘅，香港有冇生命力係靠住喺呢度嘅人而令到佢有冇生命力咯。咁所以喺度嘅人只要各自喺各自可以做嘅地方去發揮，或者見到有問題就係去搶救。我覺得喺呢個咁艱難嘅時期，其實俾人見到係好重要。而家大家講緊係唔同咩界別都好啦，大家都4分5裂啦，即係疫情又好啦，搞到大家冇乜機會去聚埋一齊啦。我又未必知道你近況，你又唔知我近況。我覺得呢個狀態其實係好差嘅，咁令到每個人其實變咗好似一個孤獨嘅個體。我哋唔知道同路人做緊啲咩嘢，咁所以我好希望我哋可以揾翻呢種感覺咯，就係我哋要俾人見到，我哋要俾人見到之餘，我哋仲要話到俾人知，其實我哋仲係努力緊、同行緊、係堅持緊。我哋一齊走落去啦，一齊去揾出路啦。係啊，見唔到希望我都見唔到，但係大家嘗試去走落去，睇下會唔會起碼有種圍爐互相温暖，可以繼續行落去尋找呢啲可能性。如若你愛這個家，請不要任由它倒下。張開耳朵，睜開眼，伸出兩臂，再打開嘴巴。你愛這裡嗎？將一切暫時地放下，趁它還未消失的一剎，緊緊擁抱着這個家。好